今日等我用1分鐘時間帶大家睇下一個舊樓翻新設計單位，白色嘅設計咧都好慳人做嘅，會比較單調啦。咁所以咧喺大廳啦同埋主人房方面咧，我哋都會用上一啲背景去襯托一個白色嘅。咁而背景方面咧，我哋可以用一啲微水泥啊，或者有啲雲石紋去配搭嘅，比較冇咁單調啦。再加埋一啲弧形同埋燈光咧，成件事就會好和諧㗎啦。小朋友房啦，我哋做咗白色之餘，加添咗粉紅色落去，成件事就會活潑好多啦。但下次咧，我哋就會做咗一個乾濕分離，大家會喺香港比較少見嘅，不妨參考下呢種做法。主人房廁所，我哋亦都咧會係一貫啦，會比較高級少少酒店風嘅。廚房開放式，我哋做咗一個大玻璃趟門，令到喺個廳裏邊望到個廚房更加開揚。好，1分鐘睇完我哋嘅設計，唔夠喉咧，揾我哋啊！